醫師，今日咧又講解一個咧後生女咧，因為呢個腸胃積滯、身體失調，咁再兼外感咧，就造成咗咳嗽不已嘅疾病。唔該Pauline小姐過嚟呢度。OK，Pauline 你好。係你好。咁你講述一下當初你咧因咩疾病嚟揾梁醫生睇咧？好嗰陣時咧就係咳啦，咳得好緊要，咁同埋有好多痰，個人好攰，同埋有時又尖寒尖凍，咁咧就食過啲西藥咧，就令到我個人更加攰，一啲都冇好轉。咁後尾咧就好彩啦，揾到梁醫生你咧，咁樣就食到你頭一兩劑咧，我嗰啲咳啊痰啊已經好咗好多㗎啦。咁不過就剩低可能我正如你所講啦，我食得好多嗰啲垃圾食物啊、麵包啊、奶茶、咖啡啊，咁就你睇得出我身體好虛弱啦，咁所以咁容易攰。咁但係開始而家食緊你啲藥咧，其實已經好轉咗好多，精神好咗好多咯而家。你當初咳嗽同埋身體疲倦，你有冇睇過中醫咧？有嘅，不過就佢哋覺得我比較虛弱，咁可能開咗啲補藥咧，咁我食咗就好瞓唔着咯，失眠咯，咁變咗我食咗一兩劑我都冇再睇啦。咁樣嗱，因為咁嘛，當初你揾我睇嗰陣時咧，你係個人咧喺裏邊咧，因為腸胃嚴重積滯，咁個肝好熱，咁但係咧你感冒咗之後咧，咳嗽不已咧，就因為你個胃嗰度有啲嘢積滯喺度咧，條氣落唔到去啊嘛。咁呢種感冒咳嗽咧，一定要將腸胃嗰啲積滯嘢要清除走咗先得，咁個咳嗽先可以好嘅。因為你感冒咳嗽之後咧，個肺好多痰啲痰冇埞走，你又咳唔出。咁如果我開啲藥俾你化咗個腸胃啲積滯啲氣走咗，咁個肺氣主持縮降嘅。咁縮降之後咧，啲痰有地方向下排泄走咗啦，咁條氣咪順翻晒，咁咳嗽可以好咯。如果某啲中醫佢睇唔出你有呢個問題，佢認為你身體虛弱、單純感冒，咁開啲就咁一般止咳藥俾你食咧，就越止越弊。因為越止你個咳咧，啲痰擠晒喺裏邊咧，第日好容易形成哮喘病啊嘛。咁而我睇法咧，我哋中醫嘅治療法咧，有一定將你個肺啲痰咧，就更加要等佢咳兩下添，然後咧最緊要俾啲藥咧，同你將啲痰去往下將佢掃走佢，掃垃圾咁掃走佢。掃走之後，腸胃又通埋啦，咁就即刻都話一理通百理明，一個臟腑一通，全部通晒啦。咁然後清走呢啲積滯痰鬱，然後清埋你啲肝熱，然後再同你補身體，咁你個疾病咪好快咧，同身體就好容易恢復翻正常嘅身體狀況啦嘛。咁樣啦。咁所以咧唔同嘅中醫就有唔同嘅診斷，就有唔同嘅藥方嚟治療。特別係我哋中醫同西醫咧，喺個觀感上、診斷上咧，又係大相徑庭嘅，觀點立場唔同。西醫咧多數同人醫病醫咳嗽咧，就只有落藥同你撳住你個咳嗽，馬上止咗你個咳。但係佢殊不知咧，如此做法咧，會令到個後患無窮，令到個肺裏邊長期屈住啲痰火喺裏邊咧，容易造成個人以後容易發猛疹啊、胸翳氣悶啊、失眠啊呢啲現象咪出現咯。所以我哋中醫一定咧辨證施治，呢個整體治療咧係永遠係我哋嘅指導大綱嚟嘅。OK。如果各位有咩問題嘅話，可以打個電郵俾我，係 drlangtim@yahoo.com， 個串法係 leungttorlengtim@yahoo.com， 或者你哋可以上我嘅網站，又係叫做 drlangtim.com，doctorlengtim.com，OK。拜拜。